恭喜晒你啊，成為咗我哋嘅和悦春府嘅業主。點解咁講呢？因為我相信鏡頭嘅你睇完我呢條視頻之後呢，一定會中意我哋嘅和悦春府啦。咁我哋呢個項目嘅位置呢，係位於我哋嘅中山長年，位於我哋前3名嘅 GDP 嘅一個區域啦，叫做火炬開發區啊。咁喺2024年呢，火炬開發區非常之勁啊，比旁邊嘅橫琴自貿區咧 GDP 仲要高啊！我哋2024年咧嘅 GDP 咧去到573.72億啊，咁而橫琴嘅話咧先係538.48億啊！咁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啦。咁我哋火炬開發區啦 GDP 一直長年喺中山嘅首位嘅，非常之 OK 啊，係屬於第一梯隊啊！咁講一講我哋嘅和悦春府嘅地理位置啦。咁好簡單嘅。我哋和悦春府咧係位於我哋中山嘅城區啦，火炬開發區嘅。咁咧佢係去到深圳係非常之近啦，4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咁去翻珠海同埋廣州、佛山呢啲咧都係30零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我哋和悦春府咧去到香港嘅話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喎，行翻我哋深中通道嘅話去翻香港都係用時1個鐘左右嘅時間嘅。咁如果係自己冇揸車嘅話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嘅Coco City 啦，或者係富日城啦，樓下都會有呢個中港巴士嘅，包括我哋嘅中澳和悦春府啦，佢樓下未來都會有一個中港巴士直通我哋嘅香港㗎，非常之便利啊！咁如果係想坐船返香港嘅話咧，好簡單，我哋搭車去到我哋嘅馬鞍島中山客運碼頭就可以去到香港嘅中港城㗎啦。講返我哋嘅位置啦，咁和悦春府啊周邊，如果10分鐘開車之內咧，就可以去到各大商圈噶啦，例如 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呢啲都可以便利去到嘅。咁包括我哋前面呢條中山路啦，係坐呢個1蚊雞嘅巴士咧，就可以快速到達我哋嘅 Coco City 啊、富日城啊，同埋呢個萬象匯啦、麗和廣場啦，呢啲都係只需要搭1蚊雞嘅巴士就可以去到噶啦。咁周邊嘅公園都係非常之齊全啦。有旁邊我哋火炬開發區嘅華佗山公園啦，同埋孫中山公園啦，同埋居住嘅話咧係比較注重我哋嘅健康啦。咁我哋香港人喺呢邊養老度假嘅話咧，我哋嘅醫療配套咧係非常之齊全嘅。我哋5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火炬開發區人民醫院啦。咁今年咧就出咗香港政府資助計劃嘅，咁咧。每人每年最高咧係會有1萬蚊港元嘅呢個覆蓋門診同埋以及專科嘅診療嘅。住院方面嘅保障咧係每人每年咧最高係有3萬元港元去資助你呢個醫療嘅負擔嘅。所以嘅話咧，香港嘅街坊如果住喺中山嘅話咧，所有嘅福利都會得到保障啊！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嘅。呢個就係我哋和悦春府嘅入戶大門啦。咁從呢邊啦就可以見到我哋嘅水景啦，同埋一個入戶大門一個休息區嘅。咁成個小區咧，佢係有10棟高層住宅去打造噶啦。咁包括我哋門口出邊嘅呢2棟商圈，呢2棟商業咧，我哋交樓之後咧就會造成一個商業街嘅。所以嘅話咧，你行街睇戲食飯咧係完全係可以一應俱全嘅。咁喺門口嘅左手邊嗰邊咧，仲會設立咗我哋去香港一個中港巴士啊。所以嘅話，未來入住咗之後咧，係非常之便利嘅，係對於我哋嘅香港街坊嚟講嚇。咁成個園林咧打造咗一個圍合式嘅園林啦，有健康跑道啦、兒童區啦、健身區啦，各方面都係已經係配齊俾你噶啦。咁綠化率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啦。我哋睇到我哋嘅樓宇啦，一棟2棟咧係依家我哋現時要賣嘅。咁咧前面嗰4房咧就係88方嘅3房2廳2衛，咁後面咧有87嘅3房2廳2衛啦，同埋108嘅4房2廳2衛南北通嘅戶型嘅。OK， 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去到示範單位去睇一睇。
欣賞完我哋嘅88平方係一個示範單位嘅一個視頻啦。咁依家咧跟大家去介紹翻我哋嘅108方嘅4房單位嘅交標啦嚇。嗱，我哋從入門呢個位置開始講起啦。入門嘅話咧，呢度係送咗一個贈送面積嘅飄窗位啦，你可以坐喺呢邊換鞋啦，或者放翻個雜物櫃都 OK 嘅。咁呢邊咧係做翻一個鞋櫃嘅位置啦，留翻咗俾你噶啦。咁嚟到呢一位置啦，係做咗一個細房間嘅一個位置啦。呢個目測咧係有成6個平方左右啦。咁我哋望前啲啦，我哋睇翻我哋嘅客廳位啦。嗱，客廳位咧1個磚、2個磚、3個磚、4個磚。咁咧就係有3.3米嘅一個闊度啦。放翻個電視櫃喺度啱啱好嘅。做咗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啦。咁陽台咧係有成6.幾米嘅，我哋睇下半贈送面積呢個位置送咗6.幾米嘅一個大陽台，放翻個洗衣機位喺度 OK， 完全冇問題啊！咁餐廳位啦，可以放翻一個圓台啦，或者6人台啦都 OK 嘅。咁廚房就喺呢一邊啦，廚房嘅交標咧都已經係一應俱全噶啦，已經係全部配齊俾你噶。望翻休息區呢個位置啦，休息區咧房間呢個係長輩房啦，長輩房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嘅位置啦。咁衛生間嘅話咧，空間其實還 OK 嘅，衛生間空間。咁望翻呢邊一個細房啦。同頭先嗰個房間差唔多，大致上咧8個平方左右啦，加埋飄窗嘅話，差唔多係去有10個平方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係做到南北通透嘅，放翻個1.8、2米嘅大床，完全冇問題啊。呢邊咧係放翻個衣櫃嘅一個位置啦。睇翻廁所嘅一個空間咧，其實都還唔錯嘅。OK， 咁頭先咧就跟大家介紹翻我哋嘅108嘅呢個交標啦，咁同埋欣賞完我哋嘅88平方一個示範單位啦嚇。咁其實咧呢個樓盤總結嚟講咧，佢個地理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因為咧佢係屬於火炬開發區啦。咁佢去到深圳或者珠海、廣州呢啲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咁而且嘅話咧，去翻我哋嘅主城區、東區石岐呢啲都係10分鐘左右嘅，就可以享受到所有嘅配套啦，非常之便利。重點咧，佢嘅價錢1萬蚊至12000蚊左右，而且係大精裝修嘅。咁如果係提前即係越早買咧，就越享受到佢嘅優惠啦。佢係送88000嘅呢個全屋家私家電30件套俾你嘅，而且嘅話咧先到先得跟你講下。而且嘅話咧，佢呢個樓盤咧重點係3萬蚊首期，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落低嘅啦嚇。咁如果你首期俾多啲嘅話咧，月供就唔需要3000零蚊啦，咁2000蚊都 OK 嘅嚇。咁睇翻你嘅需求啦。咁 OK， 中意呢個樓盤嘅話咧，即刻去 call Johnny 帶你去實地去考察下啦。